係大家知道大家係嗰日嘅 schedule，咁咧就配合咯。譬如佢上個星期嚟，咁咪我湊仔放學，跟住我開住個電台俾我仔聽。爸爸喺電台啊，咁今日咪角色調轉咯。咁所以而家我哋都見到你個仔喺 IG。係咪？係啦，佢聽到嘅，聽到嘅。Hello，今日到媽咪咧上嚟介紹新歌啦。舊年咧你嘅歌好似係有啲沉重嘅，同埋係好鬼內心世界。個 show 亦都想講自己內心故事啦，上次。咁啊，2026全新歌曲咧，直情覺得調翻轉啊！我乜都唔理啊，淨係飲飽食醉 ，OK 啦，好正啊！呢個180度係點樣走出嚟嘅咧？唔係，因為我覺得我2024年就重新出發啦，咁都做咗好幾隻真係即係好勵志啦，同埋比較真係 heavy 啲嘅，一直留咗心底啦。跟住一圈同大家講人生啦，流着淚講句，流着淚就即係死人冧樓情歌啦咁，係啦。咁跟住之後到把自己還給自己就都好沉重，因為係演唱會嘅主題曲啦。咁我覺得即係入邊即係都講晒呢10幾20年裏邊嘅經歷，隨住個演唱會，咁我覺得真正真係把最好嘅自己還咗俾自己啦。咁我覺得應該將嗰個好唔開心嘅我啦，或者嗰個一直覺得自己好不幸嘅我咧，應該留翻2025年同佢講再見咁樣。咁所以我其實一做完演唱會嘅時候，我已經覺得2026年我再做歌嘅時候，我一定要做一隻自己開心，亦都人哋聽得開心嘅歌咯。哇！直情係陽光燦爛啊！開新 chapter 添啊，直頭。係啊！我哋成日都會問嘅，其實你同阿 Oscar 咧，新戰 Oscar 咧，去遊山玩水罷啦，係咪啊？即係好開心。如果冇生仔可以㗎，我都想好似你哋兩個咁樣，成日都唔喺香港㗎。唔係佢個仔，我就話你個仔好乖喎，之前好乖好乖見佢周圍跟住你哋啊，又會學你哋啲歌啊，跟住你哋帶佢去邊又好開心啊。佢係我哋兩個嘅忠實樂迷。佢每一日咧就喺屋企咧唱完爸爸首全隻喎，之後到呢首，跟住之後就好啦。而家我要聽人生是飲飽吃醉，今朝翻學啫嘛，又要播多一次俾佢聽，所以我 YouTube 嗰啲 views 好多都係嚟自佢，係啦，冇錯。同埋佢喺同學仔嗰度咧，全部幫你哋打歌係啊，同埋宣傳，係啊，好叻㗎。呢一個開心咧就擺喺你哋嘅新歌入邊啦，或者你啦，咁去諗啦，見到咧作曲。編曲監製都係小童，同佢合作就應該係嚟自你嘅 show 之後啦，冇錯冇錯。其實我一直心底都好想同呢個女仔合作嘅，因為其實我咧即係自己都有揸車啦，雖然技術就麻麻地，咁但係揸車嘅時候，你知我好中意，即係好中意聽揀歌咁嚇。咁我有時就會順住咁樣 loop 廣東歌咁樣啦。咁有時咧一去到咧，即係咦〜呢個曲風咧，我覺得好超啊！即係揸車嘅時候，你覺得哇好舒服喎咁樣。咁我每一次都會見到賴影彤呢個名，咁我特登睇下個名係邊個女仔嚟嘅喎呢個。咁呢個女仔應應該係一個好有型，跟住同埋一個人好超嘅一個女仔。咁跟住嗰陣時就係完咗演唱會之後，咁我就即係都有同 Oscar Lee 傾偈啦，就好多個 Oscar 身邊。咁跟住我就同佢講話我嚟緊，我真係想做一隻中版嘢，因為我好似由出道到而家咧都冇呢一種中版嘢，即係一係就快歌。show 要跳勁舞，跟住一係咧就去死人冧樓嘅喊晒嘅慢歌，係啦。咁但係反而中間呢一種嘅中版嘅音樂風格真係未試過，而我覺得而家即係我嗰個年紀啦，嗰個狀態啦，我覺得我可以嘗試呢種風格啦，咁樣即係因為我而家你叫我跳翻嗰啲好 Q 嗰啲 show，其實係唔得噶啦嘛，係你會好驚噶啦嘛，有另一種方法話係啊，咁所以我就仔幫你跳，係佢幫我跳咯，跟住或者係小朋友 train 佢班同學係咯，係啦 show you 嘅3歲 BB 班嘅，都幾 sweet。係咁跟住我就嗰陣時就話我好想揾小童咁樣，咁跟住之後好快啦，即係 Oscar 就幫我即係搭路啦，因為即係佢哋比較熟啲。咁跟住之後就揾到小童，跟住佢幫我寫呢首歌。而我都有問過小童，我話喂，其實點解即係你會寫呢類型俾我啊？咁其實你之前即係有冇聽過即係我啲歌，或者你覺得點解你會寫呢首歌俾我？佢話揾唔到 reference 喎，你都冇呢啲歌。唔係佢知道其實我係聽過，我大部分都係慢歌為主，咁所以佢好開心啊！即係佢覺得佢想試新嘢啊！即係你揾得我，即係其實你都想試一啲新嘅嘢，而中版亦都係佢好在行嘅嘢啦。咁跟住佢原來嗰陣時，即係拎住支吉他開始去幫我去寫呢隻歌嘅時候咧，佢原來有一個畫面喺佢嘅腦海當中。佢有同你講啊？有啊，因為我會問佢，我話其實你寫呢首歌俾我嘅時候，你對我嘅感覺係點，或者你有冇一個畫面係你點解要寫呢首歌俾我？佢話其實我當時就係拎住支吉他，然後我想
像嘅你咧，就係星期日嘅早上瞓到自然醒，然之後揸住架車出去，因為佢話星期日喎，因為星期日咧係路暢通，係唔會塞車嘅。跟住你就揸住架車好 chill 咁樣去一間你好中意嘅 cafe， 跟住之後咧去係一個好陽光明媚嘅早上，跟住你享受你嘅 me time， 飲住杯好靚嘅咖啡，跟住我哇係我夢想嘅生活。我而家係冇呢樣嘢嘅，好唔好？生姐 Oscar 唔喺度，仔仔唔喺度，就係得佢一個人嘅。係啦，跟住我覺得哇，呢個畫面好美好，即係我已經諗到嗰種 chill 啊，咁所以就佢會諗到一個畫面，而令到我都覺得啊，我已經有一個方向，有個題目，我大概知道呢隻歌我想做啲乜嘢咯。因為其實咧，作為一個媽媽，星期日咧係冇可能有呢個 me time 嘅。星期日反而可能得揸車飲去 cafe。No， 星期日係 play good and play good。喂，咁你星期一至六咧有冇 me time？梗係冇啦。咁其實基本上係24/7都冇。我而家係我嘅 me time 啊！我想講，作為一個媽媽，啲人成日都話翻工就係 me time 咯，係啊，所以可以邀請我低上嚟嘅，我好想。但感覺到佢係興奮開心嘅，即係唔係投訴嘅，因為個 family 嘅時光都好開心，同埋都成日想對住個仔啊嘛。不過呢個就係咧小童對佢個寄望咯，就寫咗呢首歌。不如我哋先分享少少嘅 demo 睇下啊，嗰個帶佢翻去星期日嘅時候自然醒啊，杯咖啡等緊佢嗰個感覺係點？一聽就中晒啦，係啊，好中啊！我即刻揀到啦，同佢講話編曲唔使改啊。嗰時我去睇車啦，我揀架跑車先，禮拜日揸嘅係放我自己嘅啫。係冇錯，正。好啦，跟住順理成章啦，揾 Oscar 填詞啦。係冇錯。咁有咩 topic 咧？係想講 me time 定係點解會突然間走咗？呢一正個好似好勁嘅 statement， 人生是飲飽吃醉。因為我覺得即係經歷咗咁多嘢啦，咁我之後再想寫嘅歌，我真係唔想再同大家再講啲好 heavy 嘅話題啦。咁我因為我同 Oscar 本身真係我哋都熟，咁所以我覺得揾翻佢係好適合。咁同埋因為我同佢之間，我哋都佢知道我係一個好為食嘅人啊，即係我哋有陣時開會又會約去食你知唔知你哋附近有間好正嘅 burger 嘅，跟好好食嘅你哋附近，即係樓下。係啊，我一陣間咪後話你哋聽，好好食。喺酒吧隔離嗰間。喺醫院附近，轉角位，係啊，超正。咁跟住之後同佢傾，有時話喂，原來你好中意食海鮮㗎，喂，我整啲海鮮俾你食啊，好正。即係其實我係一個好為食嘅，但係原來啲人係唔覺得我係一個好為食嘅，因為瘦嘛。因為佢哋既定咗女 artist 係不食嘢嘅，同埋或者你食嘢係嗰啲要過滾水嗰啲態度，但係啲油先。係啊，但係我係完全唔係，因為我係每一日嘅工作或者我每一日嘅精神食糧，我每一日做嘢就係咧，喂，一陣間食咩啊 ？lunch 食咩？即係動力嚟嘅。係啊，跟住咧，我係由咁多年我做嘢嘅時候咧，我身邊同事會同我講，我同你做嘢講真係唔攰，但係真係食得好攰，因為我係不停咁樣嗌外賣㗎，跟住咧同埋我嘅食量係好大
啊。跟住我係好中意，因為我譬如同啲 friend 去旅行咧，其實佢哋都唔需要揀嘢食咯，即係佢哋唔使你 plan 好啦，係我已經會安排好晒。喂，呢間咧好正㗎，跟住早午晚餐幫大家 plan 好晒。跟住係同埋我係好中意食周圍去揾嘢食嘅。咁跟住之後我就嗰次同 Oscar 傾話，其實佢知道我好為食啊嘛。咁跟住我就同佢講，不如我哋寫隻關於食嘢嘅歌，因為我覺得食嘢對每一個人嚟講係最重要嘅動力咯。即係你每個人生庸庸碌碌，你為咩？就想食餐好嘅啫嘛，係咪先？想飲杯靚啡，想食餐好咧，其實你嗰日就已經好開心。同埋因為喺我咁多年嘅經歷裏邊咧，我覺得食嘢對我嚟講真係喺嗰2個鐘或者係食嘢嗰，我係可以忘記所有嘅煩惱啊！咁所以我就話，不如我哋講開心食咗佢，唔開心食咗佢。人生為咩？就係為飲飽吃醉啫嘛！哇！原來呢個名句係出自你自己喎。係啊，咁樣。咁點解你食極都唔肥嘅？唔係要還嘅，即係要瘋狂做運動嘅，即係做人又唔好太串，即係唔好話係啊咁食啊唔肥噶，唔係，我真係會肥嘅，但係就奉勸大家唔好咁辛苦咯，即係點解減肥要絕食咧？或者真係要即係過滾水啊，或者扣喉啊咁樣，即係減肥其實唔係咯，其實你可以選擇你食你想食嘅嘢，但係你咪做運動咯。其實成件事你好 balance， 同埋你其實好健康人生噶喎。係啊，佢下首歌就叫做《人生是一定要還》啊。係啊，喂 OK 喎，咁又慘成咗噶咯喎，唔好啦。咁收到份歌詞之後啦，Oscar 係幫你拍埋個 MV。係啊。我有一幕好深印象嘅，即係當然咧就佢拍咗好多唔同嘅食肆啊，你喺門口行過啊。另外一個畫面咧就係成枱食物，你係喺度表演緊上身舞啊。係飲食舞嘛，係咪？開心飲食舞。係啦，唔係全身跳嘅，揸住啲刀刀叉叉咧。喂，嗰個使咩揾排舞師係嘛？係咯。有啊，咪佢個妹咯，咪 Oscar 個妹咯。我哋成件事好 family 嘅。係揾得 Oscar 都係咁樣嘅，一條龍服務咁。係啦，冇錯。唔係因為我想即係我好想係可以做到嘅樣嘢係你知而家人哋食嘢前一定唔會即刻食噶嘛，最打卡跟住擺上網。咁我就好想係我哋會唔會係做一段好簡單嘅 challenge，即係可能你同個 friend 去食飯，喂，不如我哋食啲嘢做啲嘢啊咁樣。係啦，跟住就跳 part 舞，跟住之後聽隻歌開心下。咁我覺得係好開心，因為我覺得做呢首歌係令到我覺得我同好多嘅網民咧多咗好多嘅 connection，即係我覺得sell 先，即係我覺得如果你想人生揾一個好正能量或者好勵志，你聽我之前嘅歌 OK 嘅，但係如果你想飲食咧，即係而家你聽我呢隻歌都係好好嘅，同埋我覺得最開心係因為我每一次咧我出呢隻歌之後咧，我都會係去唔同嘅地方食嘢，跟住佢哋係瘋狂咁樣留言，喂，元朗區好多嘢食啊，長沙灣好多嘢食，跟住佢令到我咧真係好飽啊，同埋咧每一日都好飽，跟住同埋咧令到我知道原來香港地係有咁多好嘢食，即係我覺得同做歌係一樣咯，即係你唔一定要去做啲好大路嘅嘢，咁大家原來係可以窿窿罅罅揾一啲小店，跟住之後原來佢哋都會好中意即係呢一種口味嘅嘢，咁所以我覺得係好開心咯。同埋而家我哋成日都話啦，你做一首歌你要諗埋嗰個 marketing。係咯，呢個 marketing 好好啊！佢直情將自己直接原地變成一個 foodie。咁呢個 foodie 咧就去唔同地方打卡啦、介紹啦，跟住又有好多人留言。你知嗰啲 engagement 係最緊要。好誇張啊！同埋佢哋真係好識食啊！原來而家啲香港真係好捨得食啊！跟住我咧啱啱先至去完元朗食嗰啲真係好噏噏嘅小店，但係真係好好食。喂，唔得啊！你講到咁，既然都係飲飽食醉，你而家要介紹你最新發現嘅2間。我最新發現係尋日我係有啲驚訝嘅，即係原來咧元朗有一間咧係食肉餅，即係元朗你大家都知道之前喺 Flash 有間好排晒隊嗰間。咁唔係喎，跟住係有啲人同我講你可唔可以唔好介紹，因為我好驚人哋去排隊，因為呢間係我哋元朗人好愛嘅一間小店。跟住好公開啊！但係我而家想講啊，嗰間嘢叫老地方啊，屏山啊老地方。跟住咧佢係專食肉餅，即係如果你好中意食肉餅嘅話咧，佢有不同口味，有雞啦、魚啦，佢成個 menu 幾10款肉餅，咁跟住之後有羊肉肉餅，因為我好中意食羊，佢係有麻辣羊肉煎肉餅、孜然羊肉煎肉餅，跟住咧仲有個最特別係咩？佢哋話叫我一定要食，但我食完係覺得 what 榴蓮肉餅啊，即係佢係個肉餅中間夾咗一劈榴蓮肉咯，即係
即係你幻唔幻想都食落去啊？點煎咧會怪喎？我諗後尾加落去咯，後尾加㗎嘛，唔係熱㗎嘛？熱㗎，佢係直頭喺個餡入邊係成劈榴蓮，跟住仲有個芒果肉餅。即係甜品嚟㗎，呢啲係。佢係希望你嗰個層次係有甜有鹹咯，係好怪嘅。但係佢哋元朗人喜歡嘅，好食。唔喜歡嘅，佢淨係食咗羊肉煎肉餅啫。呢個係唔喜歡嘅。你要去試多次啦。因為我個人係好怕咧，即係有生果夾喺一啲即係咕嚕肉，我唔得嘅，我唔得㗎，因為我覺得。生果就應該係生果咯，佢唔應該係撈喺鹹嘢入邊咯。應該熱嘅係咪？係啦，我由細到大都唔 OK 呢樣嘢咁，所以但係佢哋話呢個係一定要試嘅，咁我 OK 啦，我試咯。因為我覺得大家即係俾呢個咁高評價，係啊，咁但係我會選擇試翻正常嘢咯。即係正常嘢係得嘅，其他肉餅係得嘅。因為佢你撥走嗰個榴蓮咧，你就咁食嗰個肉餅，真係好好食。即係佢嗰個肉質啦，嗰個肉餅嘅香味啦，係好正嘅。好，第二間冇咁遠㗎。冇咁遠啊，長沙灣都 OK。好，長沙灣咧，我覺得有間係食餃子都好值得推介嘅。係啊，好肚餓啊，其實我未食嘢。咁咧嗰間嘢咧叫做餃串 party，咁即係又係食餃子又係食串燒嘅。咁咧好多人夜晚去食宵夜嘅。咁佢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咧佢個湯咧係每一日都係靚湯，係冇味精，跟住個湯底好似媽咪煲嗰啲咁。譬如我嗰日食就係合掌瓜、紅蘿蔔粟米湯。所以嗰啲餃就係用呢個湯啦。係啦，冇錯，即係你食餃嘅時候，你係成個湯係可以清晒，即係可以飲晒，跟住你就覺得好健康而又好飽肚，跟住啲串燒又好好食咁樣咯。喂，我覺得佢呢一首歌咧可以同佢打1年啊，因為佢不斷將佢拍呢啲 foodie。你而家係咪都喺唔同食肆度係咁拍 reels 咁樣？係啊，所以我諗住係嚟緊有個挑戰係食勻18區咯。哇！南亞嘅停啊，即係連續㗎。咁係咪因為咁亦都識到好多新朋友，甚至 reconnect 翻，而令到你嚟緊會有一個 fan meeting 咧？係啊，其實因為 fan meeting 就係真係對上一年啦，其實完咗個 show 之後咧。咁都好想即係同歌迷有個聚會咯，咁一路都等緊，咁覺得而家好似真係一個好合適嘅時候，咁又即係出新歌，出隻咁開心嘅歌，所以3月21號嘅時候咧就會喺我哋嘅屋企西貢，係啊，因為我覺得家嘅感覺啊嘛，咁我又係地膽喎，咁所以我就想喺你就帶佢哋周圍食嘢啊？係啦，我就揀咗西貢，跟住我就會介紹唔同西貢嘅餐廳。咁大家嗰日入嚟，即係除咗晏晝聽我唱歌，大家一齊睇住日落喺海邊嘅，我揀咗個地方。咁跟住之後就我會介紹一啲 coffee shop 啦。咁大家早啲入西貢，跟住去飲下咖啡，跟住去食下嘢咁樣，跟住就過嚟聽我唱歌。佢係西貢嘅推廣大使。係啊係啊係。嚟緊18區添，我都有推廣你飲咖啡，我見你成日都去。最後好正啊！嗰間好正，好正啊！真係好好食啊！哇，好多嘢搞喎。咁特別嘉賓會唔會就係 Bliss 咧？唔好啦，Owen BB， 你幫你老公宣傳。唔係啊！你知唔知我哋兩個係好抗拒大家係同時間喺個台度出嚟，真係唔得㗎，會笑㗎。唔係真係好好笑。但我哋係想睇你哋咁好笑。嗰啲互動好正。即係你諗下，我而家即係拍嗰啲 challenge，我揾啲歌手一齊拍，我都係盡量唔揀佢哋。你唔幫佢宣傳搞錯啊！我有啊！我不停咁樣轉發，跟住我喺個力量上個 MV 係我拍嘅，係咪先？跟住我幫手拍，跟住我又飛咗過去，即係身體力行陪伴啦，係啦。咁我係啦，我覺得夠啦，夠啦，係。上次佢都有咁講，夠啦。佢拍完，佢以為你出咗去第二度，原來你係去台灣食嘢，跟住拍自己首歌啲嘢。冇錯，食嘢好重要嘅，明唔明？佢分得好清楚啊！講下都餓啦，先聽呢首歌先。人生是飲飽吃醉。就以吃喝玩樂令的無常不錯，吃出新的。
才是藥方，哲學如若沒答案，調味裏有學問力的恆常不安。人生是飲飽吃醉，作曲編曲監製賴影彤，填詞係 Oscar， 主唱江若琳。咁啊介紹食就好開心啦。咁其實喺錄音嘅時候應該都好興奮、好開心、好輕鬆咁樣唱到呢首歌。係啊係啊，因為其實今次我係好開心，因為我覺得我完全有一個好唔同嘅自己咯，揾到一個即係可能以前你會誤會咗唱呢類型嘅歌係咪話要好按 beat 啊，即係要跟翻拍子。但係其實譬如小童寫呢隻歌俾我，或者我去諗呢隻歌點樣演嘅時候，其實做人其實就係唔需要跟個節奏咯，即係跟住自己個節奏去，跟住之後同埋今次係完全係用一個好輕鬆好 chill 嘅態度去演繹呢隻歌咯。即係可能以前你覺得喂唱快歌，喂要好用力嘅，即係要好跟拍子，要俾力嘅，但係完全係反方向，你要完全反咗呢個思維咯。即係你係要好輕，真係好似好自在嗰種感覺去唱呢隻歌。咁所以我自己就算我自己而家聽翻，我都幾得意喎！即係我原來可以有一個自己聽落都好舒服嘅聲音咯。嚟緊係咪都係唱呢類型嘅歌呢？我想啊，因為我覺得呢類型歌其實我自己覺得可以將一種快樂嘅能量傳遞到俾人，其實都係一種福氣咯。咁我覺得原來可以分享開心係好快，即係好開心咯呢件事。咁所以我覺得我有少少上癮咯，對於呢種歌，同埋我自己又聽得開心，同埋啲歌迷又聽得開心，跟住又可以同大家飲飲食食玩咁，我覺得好好啊，係啊。今年準備出幾多首輕鬆歌？我嚟今年啊，頭先阿麗又問我諗可能都會有2-3隻咯。哇，好多喎！都係呢一種嘅。其實 Oscar 一早咧已經喺第一段嘅歌詞入邊講咗呢一句説話，就係兜圈這麼多年，改好了性急，才漸漸學會醫飽肚，再學做人。嗱，以下呢幾隻字緊要，係輕鬆去升級，係啦。冇錯，即係我覺得其實佢因為我覺得 Oscar 就係對我有咁深入嘅了解。其實我覺得佢第一句我已經完全捉到個節奏啦。因為其實佢好知道我就係一個好格格不入嘅人，即係我成日都覺得我自己係仲喺呢個娛樂圈生存係一個奇蹟嚟嘅。因為係真嘅，即係其實我個人係好社恐，同埋我係好 I， 即係好收埋自己嗰啲。但係喺嗰啲媽媽 group 入邊，你係咪都係 I 㗎？咁又唔係喎，係咯，係唔係即係我係嗰啲係你同我有你打開話題，我就會同你好好傾嘅。但係咧，如果譬如係一個場合好多人啊，跟住我就好驚。其實我係好驚，跟住我就唔知應該同你開咩話題好，跟住我就會好似好尷尬啊！不如收埋唔好講啦，驚講錯嘢。係咁，所以佢第一句就係我格格不入，咁又點啊？即係我係我就係咁即係
獨特啦，唔同大家啦。唔好講獨特，我又唔覺得自己好獨特。即係我就係咯，即係好似與這世界太不合啦。係啊。咁但係咧，你冇發現，就算你同呢個世界幾唔啱，但係只要你同一班人去食嘢，只要食嘢嘅時候，你就會有好多共同話題㗎啦咩？係啊。總言之咧，你喺 Flash 度開啲關於食嘢嘅題目咧，再加埋呢首歌，話俾大家知，我有呢首新歌。係啦，咁就啱啦。下次再同你食嘢。好啊，多謝晒，拜拜。光影之中。